你好啊，係你好，點稱呼你啊？我叫 Macy 啊。Macy 係有一個點嘅經歷同我哋分享啊？其實呢個經歷呢就係18年暑假，咁我哋就年年都會去泰國玩嘅，咁我哋就一行12人啦，咁啊book 咗間 villa，咁就喺嗰個好似叫中天海灘附近嘅。OK，咁呢話說呢，咁啊3月份嗰陣時呢，我哋就同埋啲朋友啦，咁啊去旅行社度揾啲 package，咁啊揀屋啦。咁我朋友呢，咁佢去先嘅，咁啊去到呢，佢就揀咗呢間啦，問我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咁我遲去到見到，咁唔知點解我睇到幅相呢，唔係好中意喎，覺得好似唔係好舒服咁樣啦。咁跟住呢，但係唔知點樣陰差陽錯，左揀右揀又就唔到期啊，或者其他嗰樣嘢呢，最後尾呢，多取都係揀咗呢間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咁啊揀咗咁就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咁都未住過 villa，咁啊諗住去下啦。咁啊去到真係去到嗰日啦，坐車啦，咁啊落到車，咁我哋12個人就分開2架車嘅。咁我架車就先去到啦，咁一落到地望下，喂，真係覺得唔係好舒服喎。咁其實就去到呢，見到啲咩唔舒服呢？我就見到隔離屋有2棵好大嘅芭蕉樹。咁佢個外形呢係好獨特嘅，4層樓咁高，我未見過咁大棵芭蕉樹。4層樓係咁呢，但係呢佢好怪嘅，佢個底部呢枯晒㗎，即係枯黃咗嘅。但係呢，去到2層樓以上嗰啲位置呢，佢就好亂綠嘅喎。好奇怪喎個造型。咁跟住我望咗一眼之後呢，唔知點解個心裏面呢，我唔敢再正面望佢啦。即係棵樹你講緊？係啦，棵樹。咁唔知點解個心裏面好唔舒服。其實我不嬲，其實就到大呢都有啲敏感嘅對於呢啲。咁呢，跟住咁啊入咗去住啦。咁第一日我都覺得冇乜嘢嘅。咁呢，點知第一晚呢，原來我個仔呢，就喺騎樓，當我哋全部人翻晒入房瞓覺嘅時候，佢就見到個水池邊嗰度呢，有個人企咗喺度，就唔係我哋嘅團友嚟嘅。但係嗰個水池係喺個 villa 裏邊嘅 villa 裏邊。喺我哋個 villa 範圍裏面，喺個泳池嘅側邊。即係其他人冇可能可以入到嚟。冇噶啦，個個翻晒房噶啦。咁呢，咁佢就見到個人啦，咁佢就驚係賊喎。咁佢就 WhatsApp 我，就問我，我哋仲有冇人行咗出去咁樣？咁我就走出去裝過嘅，咁我就見唔到。咁我話唔緊要啦，大家鎖門窗瞓啦，應該你可能睇錯啫咁樣，咁就唔好理到啦。咁之後跟住嗰晚呢，我都瞓覺啦，但係呢就好奇怪，我一瞓落去，我個右邊左邊我就耳鳴啦，聽唔到嘢喎，但係右邊呢，我就成晚由12點零鐘至到第二朝6點鐘呢，我都聽到不斷有人喺我耳仔邊度講嘢，講啲嘢我唔識聽嘅，又唔似泰文，好似鬼食泥咁，嘰哩呱啦呱啦，總之就好多人喺度講嘢，有人唱歌，有人講嘢。係咩文？我感覺你就唔知㗎啦。但係有男有女，有老有嫩，有男有女，有人講嘢。係有男有女，佢收咗收音機喎直頭。係啊，我淨以為自己搭錯線啊。但係本身瞓你喺你右邊係有咩㗎？右邊其實我老公瞓咗喺度嘅，佢就瞓着咗，完全冇問題。咁我又睄過去啦，見到佢冇嘢啦，咁我都知道，唔通又嚟死啦，3晚喎，點捱啊？咁結果呢，就真係連續3晚都係咁，嗰個情況呢，就係我覺得我自己好似瞓咗一條通道嗰度咁，我好似阻住啲人一路行，而嗰啲人嘅方向呢，係行去嗰2棵芭蕉樹嘅中間嗰個範圍。即係我覺得嗰個芭蕉樹咪話有2棵芭蕉樹，佢中間有個 area 呢，我覺得其實好似一個拱門，好似個通道咁，我好似阻住人哋喺個城門度出入啊。我覺得佢嗰個位置呢，好似係人哋去某一笪地方嘅通道咯。所以成晚就 feel 到啲人喺度行嚟行去咁樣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跟住呢，連續3晚都係咁啦，但係我又覺得佢哋冇惡意嘅。但係總之成晚連續嗰3晚都係聽到呢啲咁嘅怪聲。即係個感覺就係你不斷成晚都聽到有人細細聲話，喂，唔該謝謝，唔該謝謝，唔該謝謝，即係成晚瞓咗洪水口咁咯，好似。係咯。係啦，唔係上面嗰條天橋。係啦，不過冇車咁。係啦。總之成晚都係咁樣咯。點知後尾原來呢，我哋大家後尾住咗3晚走啦。咁原來呢，其實呢，召集翻大家呢，一上咗車啦，預備翻去曼谷再玩多2日噶嘛。咁跟住呢，
就喺架車度，大家又傾偈度講開咯。喂，你有冇發生啲怪事啊？因為走啦嘛，諗住。你喺個車度講，即係悶悶地嘅時候。喺車度講，係晚晚聽到樓上揼揼揼啊！你哋有冇聽到啊？跟住後尾咧，我都聽到啊！我聽到我哋瞓到第3晚咧，都聽到我哋張床上邊就嚟瞓嘅時候咧，喺度揼嘢喎。咁我同我老公話，但係嗰個 villa 上邊，你係講緊天台嘅位置？冇嘅，屋頂嚟嘅。屋頂㗎啦，已經係屋頂嚟㗎。係。咁我就問我老公，咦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我老公話聽到啊，算啦，我哋聽朝走㗎啦。就臨瞓覺啦。係。咁跟住瞓啦，因為其實幾晚發生咗，聽到咁多嘢咧，我都冇同我先生講嘅。嚇。係，而你老公又瞓得好冧啦。係咯。佢又冇嘢咯，正常咯。係啊，咁仲有一件怪事喎。咁跟住咧，咁我嗰日去到間屋度咧，其實我都有影下啲相啊。影下間屋係啱我間房咁樣，都正常。咁我間房咧，話說就對住嗰2棵芭蕉樹噶嘛。咁好奇怪喎，我間房裏邊有一幅相，有個背影嚟嘅，就係一個着住類似婚紗嘅女仔，睇唔到個樣嘅。係。睇到個好少個側面，睇到隻耳仔有塊側面咁樣啦。咁有一日咧，咁我翻到嚟同我啲舊同學食飯啦。咁我有個舊同學咧，又係超級敏感嘅。咁我俾幅相去睇。喂，你覺唔覺得呢幅相？我俾啲房佢相去睇。喂，我去呢間 villa 發生咗一啲咁嘅事啊！我話咧唔知係咪撞鬼咧？跟住後尾我個 friend 咧好敏感，佢話：哇，你住呢間房啊？我話係啊，3晚都住呢間房。我話係啊。佢話：哇，你點解可以忍受到嘅？我話咩事啊？佢話：哇，你唔覺得呢幅畫好怪咩？我話我又好認真望過呢幅畫，我又唔覺得好怪。不過我話做咩啊？佢話你喺呢幅畫裏面，你望到啲乜嘢啊？我話我望到一個女仔，一個背影，一個背脊咯。但係睇到少少側面嘅，睇唔到個樣。雖然睇唔到五官，但係睇到少少側面嘅。佢話唔係喎，我睇嘅嘢同你睇嘅嘢唔同喎。我話有咩唔同啊？佢話我睇到咧，淨係得個背脊，我完全睇唔到佢塊面喎。跟住我話我話唔係喎，嗱，我哋而家一齊望，再望清楚多次。佢話係，佢話佢仍然只係睇到個頭嘅後尾枕咯，我就睇到個樣嘅少少側面。佢話佢完全睇唔到咯。有冇試過俾其他人，例如你老公啊嗰啲睇咧？佢哋睇到佢哋有冇商量過？係同你一樣啊，定係同你嗰個朋友一樣啊？佢哋同我一樣咯。我只有嗰個朋友同我哋睇嘅嘢唔同啊。但係佢係不嬲比較敏感嘅。明白。佢話我睇呢幅畫就覺得呢間房有事啦。點解你可以住到3晚？我話其實我都住咗，我覺得係有少少怪怪地，但我又唔係話覺得好驚咯。係咯。你話總之就捱過咗3晚咯。喂，但係你嗰下瞓得唔好，你有冇嘗試話？喂，老公，不如你試下瞓呢邊啦，我瞓另外嗰邊啦，睇下點啊？咁冇啦，因為佢哋唔知嘅就係唔知，你同佢講都冇用噶。係。但係即係咁講，譬如每晚瞓到大概6點鐘到啦，因為我睇住個天光。咁個天一光咧，跟住一聲就冇噶咯喎。咁我每日都係9點鐘起身咧，咁所以6點至9點鐘嗰段時間就好安靜嘅。明白，好啊，哇，多謝你分享呢一個，係，不過你可以同你朋友講，其實啊，我 book 之前已經 feel 到唔對路，不過唔知點解就 book 咗。不過唔知點解啫嘛，我知啊，咪就係整定咯。係啊，哇，好啊，多謝你等你分享啊。喂，你好，你好，點稱呼啊？我姓林㗎，係林小姐，係啊，你嘅經歷係點樣嘅咧？你自己嘅經歷定係一個我經歷，一個我媽咪講翻俾我哋聽嘅經歷嚟嘅。OK，咁我都先。我媽咪先啦，係咪啊？好，你中意咧？你想講咩先？因為媽咪嘅嗰個比較短啲。咁咧，我媽咪咧嗰陣時，呢件事都發生咗喺70-80年前㗎啦。咁咧，佢就每日放工咧。有一日放工，佢就喺街度見到地下有5毫紙，咁啊執咗佢啦。好多啊！因為嗰陣時5毫紙係好多錢㗎，一人係揾2-3蚊一日嘅啫。咁第2晚佢放工行過嗰個位置，佢又見到個5毫紙喎，咁啊好開心啦，執咗佢啦。咁第3日如是者咧，又見到5毫紙咯喎，同一個位係嘛？執咗成個位，執咗成日人工㗎咯。係啊，佢好奇，佢覺得奇，佢冇理由日晚晚呢個時間，我會見到錢喺嗰度，咁佢就企喺度，遊住一陣，唔行埋去執，點得知咧，就啱啱就見到個大肥佬就跳咗落嚟，
啱啱咧就扎正嗰個位啦。即係佢，你意思係第3日當佢猶豫緊執唔執嘅時候，突然間就有人跳樓跳咗落嚟。係啦，就係啱啱係嗰個位咧，係個大肥佬。我媽咪話咧，如果佢埋去執咧，就啱啱好逐啲講就墊屍底啦，即係砸死佢咁樣啦，好似係啦。咁我媽咪講翻俾我哋聽咧，佢都好驚啊，佢都覺得話自己。即係都好彩啦，執翻身彩，同埋你阿媽勁喎，執咗1蚊先，即係執咗2日，第3日咦有龍溜唔執冇事。但係為咗嗰個半人錢冇咗條命係唔抵啊嘛。咁梗係啦，咁如果咁樣都呢個世界上都冇我存在添啦。係哇，呢個好似一套電影咁啊，而家啲效應咁樣啊，呢個係啊。係啊，咁另外一個我嘅親身經歷啦。係。咁我就有一年咧，同我妹就去馬來西亞旅行。咁我就跟一個啱一個朋友去拜神，咁佢就拉埋我去。咁咧，咁我就扶機咯。咁我就貪得意玩咗啦。但係嗰個扶機嗰個人話俾我聽咧，你唔可以去旅行。吓？我話唔可以旅行啊？去緊喎。係啊，我俾咗錢咯。唔係我淨係去緊咯。係啊，佢話真有辦法。咁咧，佢就寫道符俾我，佢就叫我帶埋去旅行。咁好啦，咁啊去啦。咁佢有冇話你點解唔可以去旅行先？佢冇講啊，佢就係話你唔可以去旅行。咁冇啦，咁我同我妹去到馬來西亞，咁入住嗰間酒店。嗰間酒店咧就特色啲嘅，咁啊唔係一入到係廁所咁櫃咁，唔係咁嘅。係。佢咧一入去咧就係2張床。就比較大啲嘅，跟住咧就行入尾嗰度嘅先就一個廁所，廁所門口咧就有個書台，咁俾你，咁我哋好啦冇嘢，咁啊傾偈啦，咁夜晚點解即係成晚即係聽見點解張台有敲台嘅聲嘅咧咁樣，咁我哋嗰期啦，咁啊唔理佢瞓啦，咁我妹咧就食安眠藥嘅習慣嘅，咁佢食咗安眠藥瞓啦，咁好啦，點解突然間半夜佢跳上我張床度，話俾我聽，哎呀家姐唔得，我俾鬼砸啊咁樣。咁我話俾鬼砸，咁佢話，唔得，我再食安眠藥瞓覺。佢再食安眠藥就同我瞓啦。咁佢嘈醒咗我啦，咁我瞓唔着咯。咁我平瞓喺度，咁我就開咗廁所燈嘅，我就冇熄廁所燈。我睇見一團黑色嘅霧嚟嘅，係冇樣冇性嘅，係即係你只係覺得佢一嚿雲。係似人嘅雲嘅啫，我睇住佢砸落嚟我度喎。喺你上面咁樣。係啊，我睇住佢砸落嚟嘅，直情係。係，咁你 feel 唔 feel 到有重量嘅當時？呢個咧就緊要啦，好重。佢砸到我個心口咧，好辛苦。咁我就初就留咗佢頭髮啦，呢啲係一定嘅啦，中國人。咁冇用喎，喐唔喐到咧？喐唔到嗱嗰陣時咧，我就聽見咧，即係啲人成日講係俾鬼砸，係喐唔到嘅，係咪啊？咁我心諗我都係喐唔到噶啦。咁我連攞嚟托佛都唔得，咁啊連無鬼經啦，咁啊，係天主都出埋啦，都唔得。咁我就好嬲啊，因為佢砸到我好重啊，個重量令我心口好辛苦啊。咁我話我心諗我頭先睇你砸落嚟，我睇唔清楚你，我只係睇見你一團霧，我開燈睇清楚你點樣先。咁我伸手一開燈一撳燈，啪聲，佢即鬆咗走咗。即係你嘅手其實你喐到喎。係啊，其實啲人話喐唔到，我真係唔覺得奇嘅，我係喐到嘅喎。唔係，你一開始都以為自己喐唔到嘅，係啦，或者你一開始真係喐唔到，但係總之嗰下你就喐到隻手啦。唔係，我直情佢砸住我係伸手去開燈，我係喐到。係。咁即刻鬆咗，但係咁咪開燈之後真係咩嘢都睇唔到啦。咁第二朝咧，我就同我妹講呢個問題啦。我點解？係由頭到尾喺你隔離瞓到咕咕聲嘅咁？係啊，因為佢再食多粒我唔養嘛，乜都唔知㗎啦。唔係砸佢係砸你啊嘛。係啊。第二朝同佢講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喺度研究緊嘅問嘅時候咧，就突然間發覺原來我哋打開咗道，我妹就打開咗道符。嗰道符咧就。即係啱啱蹦喺度，直情打開咗咁樣。咁我心諗，意思道符本來係接，即係本來接嘅。我妹就好奇攞出嚟打開，佢擺咗佢台面。係啦。咁我覺得係咪去俾個息怒我哋？喂，呢道符令我好辛苦啊！你收埋佢啦咁樣。
你好善良喎，你個人嘅諗法。因為我哋嘅諗法係你打開咗道符，然之後佢就可以出嚟喎。係啊，係唔係啊，其實佢好唔好意思嘅，我可唔可以再講啲咧？係可以啊。你意思係呢件事嘅關於係啦，因為咁啊，第日我哋去雲頂住嘅，咁你聽過你第一聽過雲頂係幾緊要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妹就好驚。我哋唔好瞓翻上面瞓住啦，我哋唔攰都唔好上去啦。咁喺雲頂咧冇嘢做噶啦嘛，咁唯有去賭場啦，因為24小時。咁啊好奇咯，我同我妹夾定嗱，我買大你買細，因為我哋唔識賭錢嘅。咁你但求唔輸啫，你哋係啦，你買大我買細，咁我哋大家唔會輸咯。咁樣即係喺度消磨時間。Q time 係啦，點解知咧？我好奇啦，我買大開大。買細開細喎，咁咧最奇一樣嘢咧，我就本嚟例如我話大咁啦，係咪？我擺咗嗰啲錢喺個大嗰度，但係我就大力得滯，就推咗上前邊。咁佢跟住開細喎，我心諗哎呀好咯，即係你意思你擺得唔好又變咗買細，但係應該冇㗎喎，嗰啲荷官好謹慎㗎，一定會撥翻邊邊。係啊，原來咧我撥前咗去嗰度咧，嗰係原來個小字嚟㗎。OK，你意思即係你買乜都係跟住你中嘅，買乜就開乜。但係雖然你細妹同一時間買緊對家嘅嘢，就令到你哋冇輸贏啦。但係總之全部都係跟你噶啦，跟我啦。OK，係啊。咁我諗住買咁樣502啊，我好咯，而家開細啦，我冇事啦。點不知原來我推咗前邊嗰個額係小字嚟嘅。OK，即係都係你中。都係我中我話唔玩啦，太奇啦，唔可以玩啦。可能你好手氣啫，但係你覺得係同琴晚件事有關？你有冇嘗試過叫個妹嗱呢鋪你唔好買，淨係我買咁樣？冇啊，我覺得咧佢係俾翻啲定經費我，因為太緊要。但係你就唔夠膽試啊嘛，即係又唔夠膽試真係買又唔夠膽。唔夠膽，因為始終咧都係呢啲咁靈異咧，我覺得唔好嘢喎啦。攞咗會點樣嘅？係啊，我覺得你個人真係好啊，佢好方便諗。但本身又唔貪心啦，即係又唔會覺得即係呢啲唔知邊度嚟嘅錢又唔會貪啦。第二又佢頭先又好善良啦，即係覺得道符打開咗，會唔會阻住咗呢個唔係諗死啦！我道符打開咗，唔怪之冇用啦。係啊，我都係覺得，我覺得係咁咯。我唔知有冇諗錯㗎，但係即係收尾我買開細，我就覺得真係太離奇啦。同你個姓一樣臨線啊！呢個美德可能係遺傳至於你阿媽嘅。係有咩事執1蚊好啦，多過1蚊就唔好要，就會出事嘅。唔係，佢係驚有咩問題，即係佢即係個人好小心，我覺得好離奇。點解係會即係成日都會執錢咧？嗰陣時嘅錢唔係少㗎，5毫紙。好多謝林小姐，拜拜，拜拜。喂 ，Hello 你好，你叫咩名？係你好，係點稱呼啊？係我姓林嘅，林生。其實我係想分享咧，係我爸走嗰段時間嘅一個奇怪嘅事嘅。係。咁件事係點樣咧？其實我阿爸咧就開頭因為一啲小病啦，就入咗一間公立醫院。咁咧。佢入咗去之後，咁就我同我阿妹同我阿媽就有去探我爸啦，咁就好正常嘅。咁之後呢，有一日就突然間晏晝嗰個時間探嘅時間呢，就發生咗一件事，就係我阿爸對面嗰度呢，有一個就差唔多我估80-90歲嘅阿伯啦，咁就佢就冇人探嘅，咁突然間呢，佢個救命鐘呢，就喺張床嗰度跌咗落地下，咁呢。我阿妹咧就好心就走咗過去就幫佢攞起咗啦。咁攞翻上去之後咧，隔咗一陣咧，個救命鐘又跌咗落地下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我同我阿妹就過去咧，就將嗰個救命鐘咧就將佢綁咗喺嗰個側邊，佢咪有個架嘅。有啲欄杆啊嗰啲咁嘅。係啦，就箍住咗喺嗰度。咁咧之後就其實我哋就走咗噶啦，即係嗰晚就翻咗屋企啦。咁第二日就我老豆就走咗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即係要正常手要翻醫院咁樣啦。咁喺我爸隔離嗰個有另外一個病人咧，就真係同佢講，其實你阿爸尋日喺你走咗之後，就唔想翻上張床啦。你哋走，即係你哋探完佢之後。係啦，探完佢之後，就其實佢就坐咗喺
出邊嗰度。哦 ，OK，就唔翻上床休息。係啦，咁跟住係啲護士係要捉佢上床，先上翻去，係啦。咁就之後就嗰晚唔知咩事啦，就總之係最尾就係純粹係心臟衰竭就走咗啦。係好突然嘅件事，原本係開落普通病咁入去啫。係啦，咁就成件事，結果就我同我妹都覺得係咪嗰一日，其實原本咧就對面嗰個阿伯係病得睇個樣都好嚴重。係。咁但係咧就我哋就衰多手，就可能去。即係執起咗佢，其實都前後做咗3次嘅呢個動作。係，即係你覺得你哋可能就唔應該，就算佢跌咗個救命鐘，係咪你哋唔應該走去執翻起咧？係啦，即係有件事就呢件事就變咗係。但係你覺得個關聯會係點先？即係你執咗佢嗰個救命鐘，即係點解會影響到？我明你講咩？即係好似會唔會你個司儀就係會唔會原本其實就係對面嗰個係啦，爸爸要走，但係變咗係你爸爸。但係我想知同執救命鐘嗰個邏輯，你覺得係喺邊先？其實因為我爸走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入去嗰陣時入醫院係一個普通小病嚟，好似係啲腳腫咁樣啫，就唔係話啲即係唔係話因為一啲好嚴重嘅問題入醫院嘅，係啦。咁而咁啱就嗰一日咧係好奇怪，係我同我妹都發現對面嗰度咧，佢係嗰個鐘嗰個救命鐘唔知係跌落係我哋會見到嘅。即係你意思可能即係你估計可能就係會唔會執翻個救命鐘，所以嗰個阿伯就有得嗌救命啦？有咩事？所以係啦，係咪咁咧？又變咗係啦，有時又變咗，其實我哋又變咗，其實都會有時諗就係其實係唔係我哋衰多手原本其實可能要收人嘅，就其實係嗰晚其實應該收對面嗰個爸爸。不過我覺得我哋太多，即係唔好太多嘅聯想。我主觀地唔想你咁諗咯，純粹即係我都講唔出件事真係，但我主觀地唔想你咁諗咯，係啊。但係唯一奇怪嘅就係話點解即係世伯唔肯翻上床咧？因為呢個就真係解釋唔到嘅。我有聽過，即係其實咧。人都係動物嘅一種啦，譬如動物你會聽過啊嘛，有啲動物其實佢知佢會走嘅時候咧，佢會做一啲同平常唔同嘅動作㗎，即係譬如你屋企養嗰啲寵物啊貓嗰啲咧，佢係知道自己就嚟走咧，佢係會匿埋添㗎，有啲係會唔想見人。係啊，佢會自己去一個即係一個好隱蔽嘅地方，因為佢知道自己要走啦咁樣。咁我咧即係會唔會人其實某程度有陣時，我哋叫回光返照，係啦，可能佢心入邊會唔會嗰一刻真係有咁嘅感覺，覺得自己會走，所以可能我再瞓低就已經唔可以再起係啦，所以佢就咁樣。我死都唔會瞓㗎啦。就係我驚，即係我仲可以喺呢度呼吸緊嘅時候，我就俾我想呼吸多啲啦。可能會唔會自己 feel 到咧咁樣？咁但係我頭先話我主觀地唔想你咁樣諗係點解咧？我覺得好大原因係，即係首先我覺得唔應該怪自己先啦。即係做人仔女，即係你覺得你真係盡咗，即係你錫爸爸嗰樣嘢，我咧就唔應該再去即係叫做質疑自己先啦。我呢樣其一，其二係咩咧？我覺得因為你幫人執翻嗰個救命鐘，呢個舉動係做好事，冇錯啦，係善意嚟噶嘛。即係我成日覺得，做一件事，如果個出發點係善良嘅話咧，咁就唔應該要覺得後悔嘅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就算有嗰個因果關係，咁即係有陣時就係有個人喺你面前，佢需要幫忙啦。咁你係咪因為覺得會危害到我屋企人，所以我就唔去幫佢？即係有少少道德問題咯。咁當然，咁嗰樣嘢唔係一個直接嘅交換，而家唔係話我真係執咗個救命鐘，所以我爸死，冇一個咁樣嘅證據，所以講得比較容易啲咁樣。同埋就算你話另外一邊嗰個世界真係存在，我當係存在啦，OK，佢都唔會話因為你嘅仔女阻住咗我做嘢，我就攞你屋企人嘅命，係啦，我就搞你屋企人啦，唔會噶嘛。佢哋都講道義嘅，我覺得係咯，即係呢個係同埋，我覺得如果佢真係要去攞嗰個人嘅性命嘅時候，你有救命鐘都好，你有華佗喺度都好，都阻佢唔到啦。救唔到。咁啊係咪先？所以係咯，唔好怪自己，呢個係真嘅。係啊。係咯，就係淨係想分享一件好似覺得有啲奇怪咯，只係會嘅，有即係因為我哋對於死亡即係認知嘅領域太少啊嘛。咁好多時就會將我哋眼前一啲嘢可能湊咗一個邏輯出嚟，希望可以係啦，希望可以有一個叫所謂嘅結局咁樣咯，即係唔出奇嘅，我覺得都係。係咯，但係多謝林生你嘅分享啦。
係，好啊，好啊，繼續做好人啦，知唔知啊？好 ，thank you。你爸爸知㗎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我今日都有一個古仔可以分享嘅，係咁呢個咧就係關於我都唔知關唔關，即係咪兇宅啦？因為有陣時有啲人都話啊，佢有一笪地方住咧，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嗰啲去營地咁樣，係嗰個人講一句，佢哋不嬲都喺度嘅咁，係即係基本住客，係即係好似係佢早過你住咁樣，你嗰啲都唔知當唔當係。究竟咁樣叫唔叫兇宅咧？咁樣咁咧就話說咧呢個古仔咧係我朋友提供嘅，咁佢就話佢都係聽翻嚟嘅啫。咁就係佢家姐嗰邊嘅夫家嘅其中一個古仔嚟嘅。咁就話說咧就當時呢個人咧佢就兩母女咧就去租樓咁樣，咁啊因為同另一半離咗婚嘅啦已經，咁啊當其時咧就同個女咧就去揾樓搬咁樣啦。咁啊，由於咧佢就帶住個女啦，當然想咩都即係叫慳啲咁樣啦。咁其實咧佢就揾咗喺同區入邊咧一個單位，咁而嗰個單位嘅價錢咧又唔係話真係平過市價好多嘅。不過佢真係入到去覺得幾骨子，但係又比同類型嘅單位平好少嘅啫，即係少少咁樣啦。你當唔係可能5%。係啦，即係唔係啲好劈價嘅價錢，咁但係又好骨子喎嗰度，咁所以咧佢睇完之後都覺得咁呢個真係幾好喎咁樣，咁然之後咧嗰個經紀咧就即係同佢睇嘅時候咧都好正常嘅所有嘢，然後咧佢都有問過佢話小姐你如果 OK 嘅話咧，即係都要簽約啊，係啦，嗰個業主都想盡快簽約，咁佢就話其實都 OK 嘅，可以簽約嘅，跟住佢就即刻問啦，咁你今晚得唔得啊？咁樣，急到咁，係啦，即係即刻又即係晏晝睇完就話今晚簽約得唔得啊？因為個業主咧其實都催咗我好多次㗎啦，佢都想盡快，即係話係啦，如果啲客啱就簽啦，即刻咁樣講，即係叫我，總之一有客啱咧就同佢講，然後佢即日就可以簽約㗎啦咁樣。咁咧呢個人咧就覺得咁其實確實佢睇咗幾間，好似去到呢一間都真係最滿意，又可以喺同區生活，而甚至乎可能仲比其他單位平少少咁多。咁我都覺得 OK 嘅，咁就覺得二話不說就好啦，咁就簽約啦，夜晚咁樣，咁就簽咗啦。咁於是乎佢哋就入咗去住啦。咁咧根據咧嗰個當時嘅描述咧就話，嗰個業主咧係好好人嘅，咁啊當晚簽完約咧，已經同佢講話你有啲咩需要啊？入到去覺得有啲咩唔妥咧，你同我講得噶啦，我即刻幫你換啊！即係老師見見師啦，即係其實即係佢覺得佢真係好業主啊，即係好殷勤嗰種。初時佢仲話咧懷疑個業主係咪嗒佢拖。OK，因為個業主係啲叔父輩咁樣啦，咁佢有一個單身女子帶住個女，唔知係咪好容易咁樣令大家都誤會啦，佢自己又誤會人哋係諗太多啦，諗多咗，我覺得係。OK，咁但係咧呢件事即係最重要嗰一 part 就發生，當然係搬咗入去之後啦。頭先已經俾咗啲 hints 話，即係究竟係咪一啲有人住先過你咁樣咧？咁件事發生係點咧？就話佢個女咧其實唔算好細個啊，讀小學，但係1、2年班嗰啲嘅啫。當時，咁佢就話咧搬咗去住大概3、4日左右咧。佢話咧佢個女咧都已經會走去佢間房度。即係夜晚瞓覺之前咧，就會走去佢間房度，就坐喺度玩，即係你小學生都會玩噶嘛。係啊，咁佢就會同佢講你翻房瞓啦，咁樣講。你翻房瞓啦。即係佢哋各自一間房啦。係啦，因為1、2年班噶啦。咁啊，你翻房瞓啦，咁樣講。跟住個女咧就係話我喺度瞓噶嘛。即係唔肯翻房瞓。係啦，咁跟住佢初時咧就以為係三寶地方啊，即係初嚟住以為個女未慣啊，即係要黐住阿媽。係啦，佢都會氹佢，大個女啦，你翻房瞓啦咁樣。咁但係咧佢就好堅持，咁佢算啦，由佢啦，啱啱搬新屋咪同佢一齊瞓咯咁樣。跟住然之後咧到再過多即係瞓咗幾日之後咧，佢又如是者有一晚咧又係叫個女你翻房瞓啦咁樣，你大個噶啦，自己翻房瞓同阿媽瞓咗幾日啦咁啊。跟住咧佢個女咧死都唔肯。
就同佢阿媽講話我唔想自己一個人間房咯，我淨係想同阿媽你瞓㗎咋。係。咁佢阿媽聽到咧，真係個心溶咗啊！好感動啊，覺得成日都話啲女啊嫁出去啊，潑出去個水啊。佢都未嫁出去嘅，2年班咁嘛係咪？咁佢聽到個心溶一溶，真係覺得即係又冇生錯啦個女。係同埋又可能覺得即係自己離咗婚咧，即係會覺得個女咁黐自己都情有可原嘅咁樣啦。咁咧佢就即係覺得咁你咁中意同媽咪瞓咁咪好啦。咁啊跟住佢就。即係驚佢有啲情緒嘅問題，同埋驚佢個女，即係因為阿爸阿媽離咗婚咁樣啦。你2年班都開始懂事噶啦。咁咧佢嗰晚咧就同佢坐喺張床度話：好啦，咁你咁中意媽咪，係啦，我哋傾偈啦，咁樣即係啲母女 pillow talk 咁樣啦。跟住傾下咧，咁佢就好自然問佢啦，就話點解你有自己一間房你都唔中意咁，中意同媽咪瞓啊咁樣。即係其實佢個初衷係想聽下啲好 sweet 嘅説話咁樣，做咩咁想同媽咪瞓？我中意媽咪啦。我知媽咪陣味expect 佢答呢啲啦，咁點知咧佢個女咧就爆咗一句，就話驚，就係講佢哋驚。跟住佢媽話：你驚咩啊？你驚一個人？你驚黑啊？驚一個人瞓？佢話唔係。跟住佢話：咁你驚咩啊？佢話有人。開始答啲好簡短嘅字，即係其實佢已經識得正常對答噶啦，1、2年班，但佢突然間講好似有人。咁佢阿媽一聽到有人就咩有人？有咩人啊？係啊，你唔好嚇媽咪喎，咩有人啊咁樣講，你講嚟聽下啦咁樣講。咁咧佢就好細聲同佢阿媽講話，隔離房有人。OK。佢阿媽好驚，問佢隔離房有咩，又係好細，隔離房有咩人？即係佢哋好似覺得隔離房已經係有人㗎啦，而家有人偷聽緊佢哋講嘢啦。房有咩人？咁咧佢個女咧就同佢講話，我之前入過去。嗰間房嗰個窗台度坐咗個小朋友，跟住佢問佢係咩小朋友，佢話同我咁上下高噶，男仔嚟嘅，咁我話咁佢咩樣噶？其實佢阿媽已經好驚咩樣噶咁講，佢話佢冇樣冇擰過嚟，唔係佢冇表情噶，冇表情咁望住我咯。跟住佢就同佢阿媽講話，我唔知點解佢一開始就要喺度望住我咯。OK。跟住佢問佢一開始嘅意思係咪我哋第一日搬入嚟？佢話唔係啊，我哋嚟同個叔叔入嚟簽約嘅，即係同叔叔夜晚嘅時候。佢話係夜晚嘅時候佢先見到嘅，即係朝早嚟佢話佢見唔到，夜晚嚟先見到。佢話所以我唔中意嗰間房，我驚，因為我唔識佢。即係佢個小朋友可能佢都未知係咩事，因為我唔識佢，我唔中意佢。即係佢根本就唔知道。佢其實係唔中意佢望住佢咯。佢話佢驚，因為我唔識佢望住我。咁佢媽就好驚啦，然後咧就好似話漏嘢，即刻走咗嘅。即係嗰晚即刻 pack 嘢就去揾翻啲係啦，揾翻自己啲兄弟姊妹，就求其揾一個去住先啦咁樣。咁但係咁佢同屋企人商量過啦，屋企人就話其實。即係都唔知係咪真嘅佢講嘅，咁佢又覺得咁唔通我真係自己去睇咩咁樣？係咯，唔知睇到啲咩噶嘛？咁佢話咁你都冇辦法㗎，你簽咗約，你而家一個女人帶住個女咁樣，咁你都要求個清楚明白又好，乜都好，你翻去執嘢好，你都總要翻去㗎咁樣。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咧就其中一個姊妹，唔知係家姐定細妹咧，就陪咗佢翻去嘅。第二日。OK，咁然之後咧，翻去佢哋即時咧，即係好戰戰兢兢啦，但係日光日白嚟嘅，佢就去咗阿女嗰間房度睇，去睇一睇先咁樣。咁乜都見唔到啦。係，咁佢哋就喺個廳度就問個女，你見唔見到你話喺窗台坐喺度望住你嗰個男仔啊？咁樣問佢。咁佢就話冇啦，冇喺度啊，咁樣講。咁然之後佢哋嗰一日咧就照常活動，到夜晚咧就陪翻去佢兩母女翻去。咁我唔記得家姐定阿妹啦，就同阿媽咧就孖鋪，叫翻去孖鋪，然後咧就叫個女問個女你想同我哋一齊瞓，定係你翻房瞓？咁阿妹咧又好醒㗎喎，佢話我都係喺度瞓咁樣講。OK，咁我哋就3個人匿喺張床度瞓咯。然後咧嗰一晚咧瞓到半夜。嗰個嚟培訓嗰個阿妹咧，佢突然間咧半夜嘅時候，類似應該係2、3點鐘凌晨嘅時候咧，佢突然間 feel 到隔離埲牆有人敲埲牆，咁佢就醒咗。咁我就諗緊我有冇聽錯，因為其實我諗佢嘅描述就係話佢唔係一個醒瞓嘅人，只不過嗰次去到嗰間屋咧，佢都3寶啊嘛，所以佢好快已經聽到人敲牆。咁佢諗緊係自己係咪聽錯，佢就再眯埋眼
眯埋眼報佢，即係報個牆有冇聲。扮瞓係啦，扮瞓想報個牆嘅聲。OK，咁點知突然間咧，佢聽到咧嗰啲嘅聲再出現。OK， 又敲啦。但係今次係佢間房入邊。即係喺房裏面聽到嘣嘣聲。喺間房入邊聽到敲。OK， 都係敲牆，但係原本係隔住埲牆，你 feel 到喺隔籬嘅。係。佢而家 feel 到喺間房嘅。即係入咗嚟啦。咁佢就即刻擘大咗眼。好驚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佢 feel 到咧床尾嗰度有個重量，好典型嗰一種。咁佢咧隻眼就瞄一瞄個床度。當佢瞄一瞄個床度咧，佢發現嗰個床度咧，佢嘅描述咧就係佢好似見到一團白色嘅影。而嗰團白色嘅影咧，佢係好知道，好似好清楚係見到一個女人。好慈祥嘅，但係佢話唔恐怖嘅，係一團，但係一團白色嘅影咁樣。但係你知道嗰個係一個女人，然後望住佢笑。跟住咧，佢話當時佢接收到嘅係乜嘢咧？佢話佢好知道自己係清醒嘅，因為佢仲上一秒仲報緊隔籬會唔會敲埲牆。咁佢話佢好清楚心入邊接收到一個訊息，就係話冇嘢噶。佢同你哋玩嘅咋，我哋冇惡意噶，係我哋冇惡意嘅，即係類似佢好清楚接收到呢個信息，因為好驚眯埋下，夾硬捱到天光之後，咁就如是者啦。第二日係啦，咁第二日咧，佢哋就出去食飯，佢就即刻同佢當事人講啦，就話尋晚咁，間屋真係唔租得，要退。跟住咧，佢望住佢同佢講，我知啊。即係佢都咩啦？同一樣嘢，成晚佢都知啦。同一樣嘢發生。原來當佢經歷緊嘅事咧，佢可能喺下一個鐘或者上一個鐘，其實係 exactly 經歷咗咯。佢哋兩姊妹都經歷咗同一件事，都係接收到個信息，就係我哋冇惡意噶。係佢同你玩嘅啫。咁所以佢哋嘅推斷當時咧就係應該係兩母子嚟嘅，都係。咁然之後佢就即刻打佢個業主，就話即係我要退租啊，點啊咁樣。跟住個業主初時係唔肯嘅，就係你簽個約都唔夠，你住都未住夠2個禮拜，我點幫你退租啊？點啊？你係咪有嘢流水成我幫你整啦？咁樣講。跟住咧，因為佢話即係我呢個朋友講話佢即係呢個當事人啦，即係佢係嬲到咧，即刻對住電話嘅業主就即係。猛咁鬧佢咯，係鬧，即係又話佢你係咪係而家恰我兩母女啊？點孤家寡人係咪先啊？你恰我女人仔帶住個女，講晒出嚟咁樣，但係都冇講個重點出嚟喎，係咪咧？我諗係講咗噶啦，即係佢乜都講咗咯，即係話即係你間屋有嘢乜，我兩母女咁喺度住，你係咪想整死我咁樣講咗一大輪嘢咁樣咯，跟住個業主先好不情願咁樣，就話我呢個月租我一定要計噶啦，咁樣即係嗰啲開始唔好人起上嚟，即係嗰種 debt 堂咧，你 feel 到原本以為 debt 佢堂啊嘛，跟住顯露真本性係啦，其實佢應該好開心有人租咗間屋噶嘛，終於有人租出去啦，佢又冇諗過你真係咁快唔租咁樣，即係佢覺得立得一個月啦，最後即係都算係可以和平可以離開我間屋嘅，咁啊叫佢白交咗一個月租咁樣住得嗰2個星期都唔知有冇，驚住咁住，係啊，咁跟住嗰個經驗就係佢哋當事人話，喂，我真係估唔到啊，大佬佢平少少噶咋咁樣，即係你有陣時以為你。即係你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，你應該有個警惕性，就係諗下交係咪有嘢？古靈精怪嘅，即係佢冇啊！佢就係覺得好骨子咯。咁平少少，覺得平少少都好啊。咁樣點知原來平咗少少就係都咁大件事咁樣咯。係，但係即係真心講啊，比着你哋可能我當你買又好租又好，真係入咗去嘅時候發生咗一啲咁樣嘅狀況，你哋會點處理？梗係搬啊，冇得唔搬啊！睇下佢有冇惡意咯。我好認真，好係咯。我見唔到係 OK 咯，但係如果我真係親眼已經見到就唔得咯。唔係如果佢會同我傾偈，我 OK 嘅，即係當多個屋主。好 desperate 喎。係啊，唔係即係你夜晚悶乜一個人？即係如果佢係青靚白淨嘅，正正常常嘅，睇得開啊你。唔係最緊要佢冇惡意先，即係要溝通下。咁你唔知佢邊一刻有惡意嘅喎？咁我都唔知我邊一刻我對佢有惡意啊嘛。同埋如果咁你帶個女仔翻去咁樣，即係佢參與埋。唔係，咁你 feel 乜嘢啊？係啊，你係知道有人望住你咯，你係啊，
你可以自在咩？成件事唔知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冇呢啲經歷咧。咁而家做咗呢個節目嘅時候，都冇帶個女仔翻屋企啊，做咁耐咁啊，咁啊冇計啦。要3個字，輸經驗。係啊，係。